莊家明先生、曾亞鳳小姐。喺你哋兩位結為夫婦之前，本人喺職責上面需要提醒你哋，在本處舉行婚禮，同埋根據呢個婚姻條例締結嘅婚禮係莊嚴有約束力嘅。喺法律上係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，不容他人介入。雖然你哋嘅婚禮冇其他嘅世俗或者宗教嘅儀式，但當你哋喺本人同埋在座各位嘅親友嘅面前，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，並簽名為證後，便成為合法嘅夫妻。一對新人請交換戒指。新郎嘅新郎結婚誓詞。我整在承諾簽訂，我莊家明願以你曾亞鳳為我合法妻子。新郎新郎結婚誓詞。我整在座各位見證，我曾亞鳳願以你莊家明為我合法丈夫。新郎正為新娘結婚。俾個。